喺解決性慾嘅時候，你中意 A 用常用嘅姿勢 ，B 挑戰新嘅體位。都會想試下新嘢嘅，會刺激啲咯。即係你常用以外嗰啲好似好複雜啦。OK，可以啊，可以。即係可能火車便當，我未試過嘅，無啦啦要抱起嘅，原來我抱唔到嘅，咁咪好尷尬。喂，你唔好 challenge 自己啊！你自己知唔知自己咩程度？你都睇下對方係咩程度啊嘛！你75 kg 同我講火車便當，你翻屋企問下先啊！你會唔會中意玩 cosplay 啊？喺做愛冇試過，但係都冇我真係 OK 嘅冇試過，你有冇試過？有喂，但係你係點樣 cos？喂，但係其實，喂，先，我係認真好奇問嘅，你哋會唔會有個過程啊？即係可能要裝模作樣，你哋我唔會有劇情但係你咯。可能嗰啲嗱學生老師咁樣啦，跟住突然間好啦，換好晒衫啦，要唔要喺度扮晒嘢，好似上堂啲啊，係啦，跟住之後開始喺度摸嚟摸去咁樣咧。我呢個真心好奇，即係如果觀眾啊，即係玩開咧，都可以講究竟係想唔係劇情嘅咧，即係咁換套衫咧。